再一次代表佈道會大恩堂分堂嚟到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呢一個嘅福音主日。我哋今日好感恩，我哋咧有一位嘅見證嘉賓係黃明慧小姐，係啦。咁咧我哋會稱佢做 Jennifer， 係啦。咁Jennifer 咧佢咧喺呢度有少少簡介啦。佢8歲嗰一年咧，因為嚴重嘅藥物過敏，係啦，咁咧佢就失去咗視力。但係神提醒佢不要怕，只要信。然後姊妹靠着主嘅帶領，佢獲得6個獎學金，升上咗大學。喺多倫多大學修讀心理學嘅碩士，亦都喺加拿大呢個安大略省成為咗第一位視障嘅註冊嘅小學教師。係啦，而家佢係香港首位視障嘅心理治療師。Jennifer 雖然佢嘅肉眼看不見，但係喺佢嘅身上，我哋卻睇到最美妙嘅神蹟。所以咧，我哋好想將嘅時間咧交俾 Jennifer 去分享咧佢嘅生命見證，好唔好？我哋俾好大掌聲啊 ，Jennifer！好，大家早晨啊！今日喺呢一個教會裏面咧，去到分享咧，真係好大嘅福氣，多謝牧師啦、邀請啦。咁啊亦都有一個咁正嘅介紹啦，咁樣好似好勁咁，好唔好？咁咧，其實我今日分享咧，都就係真係呢6個字，不要怕，只要信。咁咧其實有原因嘅喎，點解會講呢樣嘢咧？咁啊，梗係會同大家分享啦。其實好耐之前咧，就已經咧發現咧，我大家都係嘅，希望咧凡事咧都好順利啦，冇乜特別嘅問題啊咁樣。但係咧，我哋都深知人事，我哋好多都好難去控制。咁如果我哋求一切都順利咧，不如咧我就同自己講：咦，如果我靠山就係有咩問題都唔驚，係咪勁過樣樣都順利進行咧咁樣？咁因為嗰個我哋控制唔到啊嘛。不過如果乜嘢都唔怕嘅話，咁都係非常好嘅喎。咁乜要怕？只要信就信啲乜嘢咧咁樣？咁事實上都係嘅，過咗我人生咁多年啦，我發覺呢個信念咧係冇錯喎，原來咧真係乜都唔使怕嘅喎，可能係身體嘅難處病患，甚至傷殘，我都唔使怕，因為我後台真係好犀利，咁可以撐得住，或者咧嗰個福氣嗰個恩典咧大過我嘅缺陷，讀書讀唔成，你使唔使怕咧？你其實都係唔使怕嘅。咁點解嘅？講俾你聽。仲有如果揾唔到工作上面唔順利，經濟上面有困難，人際關係，甚至嗰個嘅同不同人嘅相處啊，伴侶啊，或者朋友啊、家人啊、同事啊，咁有困難又其實都好慘好辛苦，但係都唔使怕嘅喎。咁甚至咧去到其實我最難嘅面對嘅生死。其實我都怕，但係咧又提自己不要怕，只要信，因為咧有出路啊。未必樣樣都分享到晒，不過咧就都想咧由細個咧開始講。依家由細開始講咧，你唔使走啦，有埋。見到咧，多謝姊妹咧同我咁樣拍慣，依家咧就見到我嘅小朋友，呢係我嚟㗎。靚唔靚咧？真係好啦！喺教會問咧就唔會落空嘅呢個答案。曾經都靚過嘅，咁呢個咧就係我細個嘅時候，小學嘅時候嘅樣嚟嘅。其實呢個樣咧就係我啱啱病嘅幾個月之前嘅，我送嚟呢度。我就眼大大啦，我家姐咧都好妒忌嘅，因為佢哋2個咧都係單眼皮嘅。不過依家就好肉酸啦，都經過好多嘅手術。我曾經靚過都啦，真係好嘅。就係
傷風感冒啊，佢就嚟過年，咁咧我媽咧就覺得我由細到大咧其實都係啲渣地成貓咁樣，即係好又唔出聲啊，好弱啊，咁又蠢啊，咁但係咧都乖嘅咁樣。咁我想帶我去睇醫生啦，咁我快啲俾翻啦。頭先我講話蠢咧，其實係真係嘅喎，因為咧我係讀書咧係零雞包嘅，我考入幼稚園都係唔合格嘅，即係唔被取錄入學校嘅。只不過咧，我家姐都係讀嗰間學校咧，跟住我媽又識嗰啲嗰個學校嗰啲負責人咧，咁鬼鬼祟祟咁樣揾咗我入去。嗰時仲可以玩到呢啲嘢嘅80年代。咁啊入讀咗，但係就冇辦法啦。咁資質都係渣嘅。我係講零雞包咧，係唔係一個形容詞？係真係全部都0分。咁我媽咧都慣咗啦，冇辦法嘅啦。都接受咗呢個事實，即係覺得咧健康就 OK 啦，咁同埋我係好乖嘅，咁都感恩嘅。不過當時咧，全個屋企咧都係未接觸過基督教啦，亦都唔知道咧邊個係耶穌。好咧，我就喺一間嘅浸信會學校喺沙田嘅女學校讀書，咁樣裏面咧就有呢啲聖經堂，咁喺嗰度咧聽咗好多嘅聖經嘅故事。去翻咧頭先我話新年之前有少少個病，雖然咧可能睇醫生咧都會好得翻嘅，咁不過就想快啲好翻咧，就食一啲藥啦。點知咧食咗3粒嘅抗生素之後咧，醫生嘅配方咧就發高燒啊！我都仲好記得咧嗰一個朝頭早，好唔知點咁。我淨係咧自己裏面咧都認知點解咁古怪嘅咧，因為阿媽俾我啲嘢我又唔要啊，家姐俾我啲我又唔要啊，跟住我自己喺心裏面諗，點解我咁扭計嘅？好唔知點算。原來咧當時咧已經發燒發到105度，哇！嗰個係我以前唔知呢個係咩概念嚟嘅，105度，就被送入咗醫院啦。好快，其實好快咧，我覺得好快啦，我唔知佢哋搞幾耐。咁就咧去咗一個好特別嘅房間，咁咧係借住探訪，所有人都唔可以入去，一定係得父母可以入嘅啫。因為咧當時咧已經係昏迷，好模糊，好快。聽我媽講翻咧，走咗幾日嘅時間咧，見到咧我已經全身咧起晒一啲紅點，跟住咧慢慢就好似燒傷咁樣乾同埋脫落。講緊咧係由頭啦到腳趾，全部得晒。醫生咧形容咧好似100% 要燒傷咁外邊睇。我諗都幾核突嗬！想唔想像到一個幾歲嘅小朋友係有咁嘅狀況？醫生話咧唔知啊，我手指腳指甲咧全部都甩晒。其實仲唔止啊！佢話咧身體有水分嘅地方咧都發現，其實裏邊嘅黏膜都甩晒。嗰時咧係一泡泡血咁樣咧係即係排出嚟嘅身體。咁我記得有人幫我即係耳仔裏面嗰啲皮都要鉗翻出嚟啦，咪甩咗條脷嘅皮咧就甩嘅，即係成個口腔咧都係發炎，因為有水分啊嘛。咁而眼睛咧，咁當然都要受到影響啦，因為有多個水分。當時咧就已經蒙住咗隻眼。咁喺病床上面咧，其實我就唔睇到嘢啦，唔可以食嘢，唔可以講嘢，甚至咧連喐都唔得。其實咧，我記得咧就係好痛啊，即係唔好話喐到、掂到濕皮膚，掂到落床嗰啲時間係有風吹到都痛，因為當時已經冇皮膚嗰個嘅保護，好痛好痛，好唔舒服。仲有咧，我記得嗰時係長期咧都好暈嘅，暈到咧我
好犀利嘅暈到咧，好似我嗰時細個咧玩氹氹轉啊，依家嘅 playground 可能冇乜嗰個嘢玩嘅啦。有時候轉啊，細嗰時咧就轉完咧，都即刻跳咗落地，跟住覺得哇，天旋地轉好好玩嘅，唔知你有冇玩過咧？咁啊，但係嗰時咧喺病床上，咦點解我冇玩過呢啲嘢？點解咁暈嘅？暈得好犀利。咁可能有時咧就又昏迷啦，有時又醒啦。有一個晚上咧，我咧就聽到一啲嘅聲音。咁唔係耶穌把聲嚟嘅，記住。聽乜聲音咧？一把聲咧就講嘢啦。佢話：你哋咧要有心理準備，你個女咧應該就唔得㗎啦。咁當然啦，嗰時我都唔知佢乜水，我就聽到另外兩把熟悉嘅聲音咧，有啲嘅引入，係啊父母。我就覺得好奇怪，點解講啲咁嘅嘢嘅咧？呢個乜人嚟嘅咧？個大啲，我可能真係到10幾歲先諗翻起咧，嗰個可能應該係醫生嚟嘅。嗰時唔知啊，仲想起身打佢一錘添。好記得嘅呢個片段，因為咧我唔 agree with 佢，我唔同意佢，因為咧係好痛。但係你唔知啊，我心裏面有6個字就係不要怕，只要信。我就咧去信呢個神，因為我學校學翻嚟㗎嘛。咁咧學校咧嘅聖經堂咧要背金句嘅，咁呢句咧就係最短嘅金句嚟嘅，最易記，其他啲都即係俾翻老師啦。咁而呢句咧好短，當刻咧就喺我心裏面，點解我唔 agree with佢咧？就我信嘅時候。可能唔係一個嗰時唔係好識奇咯，即係唔係好 solid 嘅一個禱告，但係我知道嗰係耶穌。我信佢咧，我就心裏面好大嘅平安。痛還痛，慘還慘係兩回事嚟嘅，係痛到飛起，暈到飛起㗎啦。不過我平安重大，好平安，我亦都好calm，好冷靜。咁所以我唔同意嘅醫生。不過我冇力起身打佢。過咗一段時間，我都唔知幾耐啦。到咧真係可以醒翻去同我嘅父母對話嘅時候咧，我就同我媽講：耶穌救咗我啊！咁我媽講翻俾我聽嘅，其實呢段我就唔係好記得。我媽講翻俾我聽，跟住我媽就話：邊個係耶穌？冇人可以入呢個病房嘅喎，即係除咗阿爸阿媽仲消毒晒、着晒袍先可以。邊個嚟過咧？咁樣我唔識講俾佢聽㗎。咁咧過後咧有牧師咧去同我哋講解，好感恩，好感恩喎。咁過咗都唔知幾耐時間咧先可以出院啦。咁但係其實咧故事嗰陣時先開始，因為好多嘅後遺症啊，或者要處理身體嘅變化。因為除咗眼睛睇唔到之外咧，其實我一右眼睇唔到咧，左眼睇到啲光。除咗呢啲之外咧，嗰時啲骨啊，又要去睇睇皮膚，仲係一笪笪啊，我諗都好肉酸嘅。之後其實過咗幾廿年啦，依家都有好多個問題咧。幾年前我仲要一年裏面做咗幾個手術啦。咁其實做手術嘅次數都數唔到啦。咁即係好多身體上面又有哮喘啊咁樣。到出咗院嘅時候咧，其實過咗好耐啦，我先同我媽傾第一次講翻嘅。我媽話：出院嗰陣時咧幾多磅咧咁樣？呢個勁差嘅儀器嚟嘅。你估下入院嘅時候8歲到70幾磅啦，應該正常 size 啦。咁出咗院嘅時候幾多磅咧？你估下50、40都好狼㗎啦。43咁準嘅。係。你哋咧保守啲，尋晚到去長洲環球嗰陣時嘅分享咧，哇！啲人好狼啊，一路減落去咧，減到20㗎。哇！你真係好狼。不過佢係最近喎，我得20幾磅啫，係咪好 crazy 啊？我自己都嚇咗一聲，我媽同我講：我都咁樣嘅咩？
跟住尋日又仲佢仲細過隻蛋糕喎，即係啲蛋糕好重啊，20幾磅我好難想像喎。咁我就好感恩我媽阿爸兄弟姊妹，真係好好咁樣照顧我，嘈到我依家就睇唔出啦，梗係估唔到。相信嗰時咧就真係好困難，同埋咧，我記得咧翻到屋企咧，我過咗一陣我先至知嘅，就係屋企裏面嗰啲鏡咧全部封咗，我收尾先知嘅。過咗可能一陣，跟住我諗咧就係阿媽啊、屋企人啊就擔心，因為啲皮膚冇發好翻嘛，即係都係一笪笪個好肉酸啊咁樣，咁啊。跟住我就做咩？我都睇唔到塊鏡，咁佢哋真係隨即刻拆翻晒佢，好唔方便㗎嘛，係咪？咁啊，去學習點樣去相處，去生活。咁啊，但係咧，我好想屋企人咧都感受到呢種嘅平安啊。其實係嘅，係缺陷，或者咧係難嘅，係好多痛、好多辛苦啊。咁你咧都會喺生命裏面咧唔同階段遇到唔同嘅挑戰同埋難處，但係咧，當我信嘅時候，其實呢啲唔使怕，我都唔係平安，所以我就好想俾屋企人知道啊，其實我冇嘢嘅喎。咁佢哋都好樂意咧，逐步咧去認識、去接受，咁所以佢哋唔好理我㗎。咁跟住到我媽咧都 confess 啊，其實係咁嘅。嗱，你病之前咧發燒啊、發高燒嘅時候咧，即係我都好擔心你燒壞腦㗎嘛，係咪？咁啊，不過我記得你病之前咧，其實你讀書都係唔差嘅，所以都冇乜大分別嘅。我話嚇咁唔俾面嘅，講啲咩嘢？佢話只要生存咗落去咧就好啦。我就歸一半，我生存落去係好，但係咧我要生存咧活着咧更加好，去俾身邊人知道，從神而嚟嗰個平安，嗰個恩典係可以好大咯。當時咧係80、90年代咧，都係冇融合教育嘅，所以翻到學校咧，其實咧好多唔同嘅適應，同埋咧有時讀書都咁渣啦，點解睇唔到黑板睇唔到書，咁啊仲弊啦，咁樣上班房都有啲困難啊，因為氣喘啊咁。咁啊不過我就開始揾唔同嘅方法咧去學習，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鍛鍊嚟嘅，反而係一個恩典。老師又好好啦，咁對唔長嘅校長老師啊，到依家我哋都有聯絡嘅，佢哋又好有愛心去配合啊，去教導咁。到讀完中三咧，中學我都喺沙田嘅禮才讀書嘅，咁我就完咗中三，我就去咗全家咧去咗加拿大度生活啦，咁繼續咧去返學啊學習。其實咧我就係一個好簡單人，好蠢嘅，即係冇乜 planning 嘅。嗰個中學嗰時候咧，其實我都係本住咧想做到最好，去到令到屋企人咧安心，知道咧神咧俾我嘅係好多喎，我可以好開心咁生活。我就冇乜諗咧跟住係咪要讀大學啊嗰啲，只不過個個人都報咗，我咪報咯咁樣。咁屋企咧其實絕對唔係一富裕嘅家庭啦，其實我好啲嘢係比較窮啲。咁所以咧我就 apply scholarship，去讀書，因為想減輕屋企嘅負擔。咁 apply 下咧就攞咗6個 scholarship， 感謝神啊真係，yes 感謝神。好笑嘅有一個 slide 咧，就係咧嘅報紙報導啊，點解香港都有報紙出，加拿大又有啦，就係哇呢個黃明慧入滑鐵盧大學讀呢個double major，仲攞個獎學金添咁樣。咁當時咧我都冇乜懷疑嘅，因為咧我其實我冇錢啊嘛，個 scholarship 咁入去讀，同埋咧我覺得合格就得㗎啦，好開心啊！嗰陣中學咧已經好高分㗎啦，入到大學咧我就冇乜追求嘅，只係咧我覺得係要做好見證，咁我就努力去讀書啦。其實咧我心裏邊咧就覺得啱合格，我得到現實嘅啦咁樣。咁
咁啊，雖然我讀係雙double major 兩個嘅雙主科嘅學位，咁啊好感恩喎，到到大學咧都可以攞到100分喎，真係嘅喎！我同個 professor 講，有冇計錯數啊？跟住個 professor 話：對唔住啊，真係計錯咗數，其實你係攞101分喎，攞埋 bonus，不過咧個 system 俾唔到你嘅咁樣。咁其實我以為佢計錯咗，由0分去到100分喎，哈利路亞，係咪感謝神啊？係神俾㗎嘛。當然我都有努力，我都要盡力做好佢。咁啊，但係呢個恩賜咧，真係比我所想所求大。我要去做多嘅事奉。嗰時咧喺大學咧，我都第一日入大學，我都同自己講，我要盡力讀好書，但係我就唔會減喺教會裏面嘅事奉。咁啊，點知咧最多事奉嗰年咧係做高級啲，我真係㗎。嗰年 Year 4啊，嗰陣時我就做團長啊，做教查經啊，跟住咧，哇 Average 嗰個點正喎！咁我成日同啲同學講，哇，唔好要停止咧聚會啊，咁啊繼續咧去查經啊，咁樣多，咁啊因為智慧喺嗰度嚟嘅，咁啊好平安，好開心嘅。咁我讀書咁樣啦嚇，咁啊其實我攞咗3個大學學位嘅喺加拿大。咁3個大學學位咧，我都係1級榮譽畢業嘅，感謝神，好犀利，有0分去到100分。咁我咧同啲好多家長都講啦，或者講座講教書嘅時候，唔使擔心㗎，小朋友未開竅咁但係都 of course 我哋要栽培佢啦，但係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心裏面有冇個靠山去讀書，但係咧。我就唔係淨係讀書喎，頭先講我讀書啦，教會啦，去有 family time 啦，即係我都 value family 嗰個嘅 relationship 啦。但係咧，我都係去玩嘅。下一個 slide 咧，而家拎點嘅咧，就係有幾張相嘅。呢個就係遊戲時段啊嚇，咁有啲大家咧去競猜下呢個視障或者失明人咧可以做到啲乜嘢咁樣。咁咧。我尋晚講過應該記得嗰啲相，有一張咧就係我揾唔到好啲嘅，好似狗嘅，我覺得導盲犬嚟嘅。其實咧嗰時我喺中學啦、大學啦都有去喺 camp 嗰度做嘢啊，因為去揾錢啊，咁啊去，但係咧嗰個 experience 咧好正，好好。咁其實喺嗰個 camp 裏面咧就有一個活動嘅，可惜我未揾到嗰張相，就係咧揸風帆 sailboat。咁咧失明人可唔可以揸風帆咧？我就想你用拍手嚟到表示，咁咧如果都唔得咧就唔好拍，如果都得咧就拍啦喎，得唔得咧？好多喎，咁犀利真係，係啊，我講得出㗎咯，係咪？係啦，我可以揸風帆嘅，所以尋晚咧車我翻屋企個弟兄話：你點揸咁樣？我先話俾佢聽，已經有興趣教話俾你聽。咁啊問下一個先，有一個咧就係騎馬，得唔得咧？好俾面嘅你，喺個馬上面啫嘛，係咪啊？咁但係我係真係可以騎馬嘅，喺加拿大即係唔會撞幾個。咁喺加拿大咧，我係 ride English。咁咧仲有咧一張咩相咧？仲有咧有一張喺雪地上面嘅，可唔可以？滑雪一盲人可唔可以滑雪咧？我聽到呢度起先啲隔離係咪唔好意思唔拍咁樣咧？跟住就嚇，但係咧少咗少少掌聲。咁個答案咧其實可以嘅喎，我都係滑雪嗰種係會上啲 heels，即係唔係好勁嗰啲，我運動其實好差，但係我係會玩嘅，會滑雪係 ski。唔係 snowboard 嘅 ski。咁仲有咧一張相係好似攀石咁樣嘅，睇唔到我樣，咁都係我嚟嘅咧，咁得唔得咧？係咪啊？你有信心咪打咁，唔單止拍手要嚟打咁。呢個咧真係我嚟嘅，有着褲嘅。有啲朋友問我：喂，冇着褲？我唔係，跟住褲好似肉色啫啊！咁呢個喺邊度咧？就喺24年頭咧1月嘅時候咧，就係 Ecuador 厄瓜多爾嘅山喺邊度？喺海拔4
4-5千米高嘅喺亞加諾喺南美。咁咧玩咗一個活動咧叫 Waterfalls Rappelling， 咁咧係喺個瀑布上面爬落去，咁我落咗3個瀑布，係好 crazy 嘅呢個，我唔會再玩嘅啦，好辛苦。係啊，咁我記得個 instructor 咧一開始咧就佢都覺得，因為我哋爬到上山咧已經氣來氣喘，我最尾都過嚟㗎啦，喘咗機氣。咁咧佢都先知我咧睇唔到咧，佢都有少咁樣，好詫異㗎啦。咁啊跟住咧佢就話嗱，你咧要跨出去，咁啊帶晒嗰啲 harness 啊、helmet 啊，咁跟住咧你要跨出去先至開始自己游繩落嘅嗰個瀑布。咁當然啦，唔可以身邊唔會有人幫到啦。跟住佢話嗱，你跨出去嘅時候咧，you gotta face the rocks， 你向住啲石啊嘛。跟住我話 where's the rock？ 石喺邊？佢唔知點算，佢唔知點講俾我聽。跟住我就唔理佢，一跨就跨咗出去啊咁樣。好耐啊咁樣。咁咧成功做到，我覺得呢個係好大嘅成功。運動唔係叻，不過做到。咁咧仲有一張相係燒槍，喺個槍房嗰度係咪啊？係咪啊？呢個係咪我嚟嘅？得唔得咧？得啦，我真係好有信心啊！係啦，嗰個咧就真係我嚟嘅，我通常有長頭髮嘅。咁啊，有得去槍房玩，真槍嚟㗎嘛，真係手槍嚟嘅。咁我梗係玩啦，因為係 feel 下咁樣射啫嘛，冇話要射中㗎。我係要射中，好玩嘅手槍 Glock 4啊，中意玩，好感覺好好。咁啊會玩啲，仲有一個就係叫做咩啊？電單車，電單車得唔得咧？啱啊！咁我呢邊又有喎，咁你全部咧拍手嘅朋友咧，你真係好俾面我，但係俾我 freak 咗啦。嘿，咁唔得啦！好大鑊喎！邊個相信我揸到電單車啊、單車嚟翻屋企啊？尋晚真係啊，有個仔喺度，你係咪想翻屋企嘅？我話你係咪傻㗎？咁啊，係不過冇話唔可以同電單車影相㗎嘛，係咪？咁啊好好玩嘅。我想話咧，其實好多嘢我哋都可以做得到，靠住神嘅力量。但係咧，都總有啲嘢我係唔會做得到，同每一個人都一樣。我哋一定有啲嘢係做得到、做得好，但係亦都唔會所有嘢我哋都做得到嘅。所以要謙卑，互相去學習，互相依靠，互相尊重，互相欣賞。好多咧，我有時都會 fail 嘅，但係咧我唔怕。講得唔怕，唔一定要成功嗰啲叫做跨越咗啲挑戰，而係我可以好平安地面對我做唔到嘅嘢，接納自己，因為我知道我唔係等於嗰啲做唔到嘅，即係我唔係淨係等於失明，唔係淨係等於咧身體差有好多障礙，唔係淨係等於蠢，而係嗰個恩典咧係大過呢啲，同我之前痛同苦嗰兩樣嘢都唔同，可以痛又唔慘喎。我舊年都跌斷咧腳斷，又唔覺得慘嘅喎，跌斷腳嘅又埋又跛嘅，咁樣你坐輪椅好難搞。但係咧有啲醫生朋友喎，點解你花花點解你斷腳斷得咁開心嘅？不過呢個第日有機會再分享。係啊，好多難關，好多挑戰，其實咧未必係樣嘢喺我哋嘅字典裏面嗰種嘅成功要跨過，而係神嘅恩典可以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彰顯。頭先我講我讀3個 degree， 其實咧我中間咧係冇揾到工啊，咁我先繼續讀書。但係咧神就俾咗呢條路我，成為一個心理學家。嗰時我冇諗過咧去做呢樣嘢嘅，咁我係follow my heart and follow the plan, follow the guidance 咁樣去做。咁所以咧就喺加拿大，其實我做咗一個心理治療師，先至咧去讀埋第3個 degree 去教學嘅，咁成為咗加拿大第一個，我都唔知原來係冇嘅以前一個失明嘅小學嘅註冊教師。咁係一個大嘅突破
破啦，因為中間其實好多難處嘅，因為咧學校裏面咧嘅 deans 啦，即係嗰啲嘅 professor 咧都會同我講，因為 blind cannot teach， 好辛苦啊！就 place 我咧去一個實習一個 placement 啦，我要搭5個鐘頭車去，5個鐘頭車翻。咁我梗係睬都傻啦，我梗係都係要揾第二啲方法咧去處理佢。但好多嘅難處嘅，一個 law degree 咧 ended up 咧我都係攞咗最高分嘅畢業，同埋咧喺主流嘅學校教書咧都有校長嘅 recommendations。咁點講？如果我嘗試咧就開條路嘅，但係有啲咧我都未必得㗎，始終我都係揾唔到工，咁我自己做啦。咁啊嗰陣時一路做心理治療咧，一路供自己讀書。咁咧變咗咧，其實嗰個成長好好喎。咁當然我都有好嘅 supervisor， 所以咧喺心理學裏面咧，反而係嗰個嘅成長係好 mature， 同埋咧好 confident。咁所以翻到嚟我14年翻香港嘅，咁呢10幾年咧都喺香港啦繼續做心理學家嘅工作啦，即係做一啲心理治療啦，同埋咧係教書啦咁。當中咧好多恩典，希望咧香港有更加多嘅視像朋友啦，做呢個工作。咁但係依家咧暫時係第一位咧，亦都係唯一一位咧係視像心理學家喺香港。咁呢啲係好大嘅突破，好感恩嘅突破。咁仲有咧，其實咧我仲有一個翻咗嚟香港之後咧，做咗一個品牌，呢個食品嘅品牌嚟嘅，亦都係香港甚至可能係全世界第一個食品品牌咧由視像自己創立。呢個好正面嘅突破，話俾呢個世界聽咧，其實好似頭先牧師話，喂，在神凡事係都能夠。咁當然啦，係 according to 神嗰個嘅 guidance 俾我嘅係啲乜嘢，佢唔係樣樣俾我嘅。我知道呢個 trial 都係唔成就到，我唔係乜嘢都可以做得到。不過當我 catch 佢嘅時候，呢個可能冇諗過嘢都可以做就得到。最尾嘅 slide 就係呢個我嘅喺香港嘅呢個食品品牌咧，就叫點字曲奇啦。用點字擺喺曲奇上面，即係萬年榜嘅點字。咁每一件曲奇咧都有，每一盒曲奇都有個訊息去傳達一啲正面訊息。呢度好 impress 喎，可以 like 我嘅 IG 同埋 Facebook 都有嘅 YouTube 又有嘅。如果真係賣下廣告嘅時機。點解咧？賣廣告係我哋嘅 mission。我想咧呢一個嘅食物品牌咧，其實 by the way 我哋做咗今年第12年咧，我哋完全冇攞過任何分明去營運嘅，真係每一蚊咧自己揼翻嚟。因為其實最初係因為我懶，即係唔識搞嗰啲分明嘅，但係咧見到正因為呢個經歷啦，仲更加好喎，因為咧真係完全咧靠住神俾嘅嗰個機會，神俾嘅智慧，神俾嘅機遇，去到成就呢件事，去同呢個 community 去説話，我在神咧凡事都一。去鼓勵每一個人咧，去打破啲負面嘅標籤。你有冇一啲負面嘅標籤俾到你自己或者身邊嘅人咧，將佢跌落去？因為神做每一個人都一定有佢嘅價值，都係寶貴嘅。咁呢個係我相信嘅，神唔會做垃圾嘅。每一個人都寶貴，每一個人咧都可以企出嚟做佢嘅見證。所以咧，希望咧呢個品牌咧呢個嘅Cookies 點子曲奇咧繼續嘅神用。我同神講，如果有一天你覺得完啦，唔做呢個唔使用啦，我係完全冇 hesitation 咧係 manage 咗呢個 business， 因為其實做得好辛苦。不過神要用嘅時候咧，我繼續努力去學習、去成長。咁我都有好多朋友幫手啦，網絡朋友即係好多幫手嘅品牌啊，都有嚟啦，去聽我分享嘅見證，好感恩。咁所以咧，我話乜嘢都唔使怕，好多難關，好多嘅傷痛，好多嘅嘢。我話唔係話唔使捱，唔使經歷嗰啲，但係點解不要怕咧？因為當我信嘅時候，個恩典、個平安比呢一啲更加大。咁我就最希望咧，將呢一個感受、呢個經歷咧，同大家分享，祝福大家。多謝咧，多謝你，多謝。
嘅分享啦，同你生命裏邊咧，你感受到我好喜樂啊！哇，真係好感恩啊！原來一個咧信靠耶穌嘅人咧就係可以咁喜樂，可以聽見大佢。我哋用一首詩歌先咧嚟到咧，讓我哋先進入神嘅話，我哋一齊起立，有你愛我。你張明華話咧，最緊要咧生命有靠山，係啦。未必事事都如意，未必事事都順利，但係最緊要你知道你有耶穌做你嘅靠山，有耶穌愛我啊，有你愛我好重要。365次啊！即係好似咧上帝話俾我哋聽咧，365日係啦，我哋咧都有一句經文咧，可以咧神提醒我哋不要害怕啊！咁啊，全本聖經裏邊咧出現最多次就係呢一句啦，唔好驚啊，唔好驚啊！當然咧，有時我同你都會面對一啲懼怕嘅，關於生存嘅懼怕咧，就係唔知冇人怕高嘅嚇。有啲人咧就怕痛㗎，我就怕痛啦，我洗牙都怕痛㗎。有啲人又怕黑啦，有啲人怕鬼啦，有啲人又怕死啦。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咧對於一種未知嘅恐懼嚟㗎嚇。都係正常嘅嚇，怕死、怕鬼、怕黑，因為黑掹掹都睇唔到嘢嚇，亦都唔知有冇鬼㗎啦，亦都好怕咧死咗之後唔知去邊。總之有一種咧，你都未做過、未去過嘅地方，你對一種未知係有種恐懼係正常嘅。又或者係社會心理上面層面嘅懼怕係乜嘢咧？有啲人怕被孤立啦，怕俾人排斥啦，怕失敗啦，怕批評啦，怕失業啦，怕揾唔到嘢做啦，係啦，怕貧窮啦。咁頭先你聽阿張利華分享，佢讀咗幾個 degree， 開頭都揾唔到嘢做啊。咁後來佢喺一個過程裏邊，佢冇好驚，佢冇好驚。咁咪慢慢一路繼續讀啦，然後神讓佢知道，咁你自己開你嘅 centre 啦，自己去做呢一個心理治療師啦。咁所以佢其實喺嗰種失業，喺嗰種咧好似冇乜前路冇人請，佢又唔係好驚嘅喎，因為佢有靠山啊嘛嚇。然後咧怕患重病係啦。頭先聽阿張聯華分享啊，佢雖然8歲細個。當佢知道自己有咁嘅情況，心裏邊嘅説話好清楚，就係神同佢講乜嘢？不要怕，
只要信啊！呢句要聽得清楚喎，唔係咧只要怕不要信咁樣話。嗱呢個咧就係魔鬼會咁樣講嘅嚇，魔鬼會講你冇得救㗎啦，你成世你8歲咁咧你冇得救㗎啦，你係垃圾嚟㗎啦，你比唔上人㗎啦，唔好諗讀大學啦，樣樣都唔好諗咧你係風帆啊，你唔得㗎啦。嗱呢啲咧泄氣嘅説話係魔鬼會講嘅嚇，係咧就係會話俾你聽咧不要信，一陣間叫你信耶穌唔好出嚟啦嚇，信咗耶穌好麻煩㗎，又要返教會啦，你要奉獻啦，你做好多嘢啦，應該可能都會話俾你聽，魔鬼話唔好出嚟啦嚇，就會叫你咧不要信，但係你跟住翻屋企就好多怕，好驚啊，因為你冇靠山啊。有啲嘢你做得好，但係總會有啲嘢你做得唔好嘅，或者你都做唔到嘅嚇。所以我同你會怕重病，會怕突發嘅意外。有時真係發夢都冇諗過藥物敏感會令自己嘅一生咁樣改變啊！呢個係一個突發嘅意外。其實講到底，人最怕係失控，根本掌握唔到。事事順利係最好。頭先張嚟擺上嚟第一句，佢都講，其實我同你人之常情，梗係希望一帆咩啊風順，然後咧萬事咩啊如意係啦，揮春都有得貼啊嘛。咁但係咪貼完揮春就真係一帆風順、萬事如意咧？梗係唔係啦，所以唔好自己呃自己啦。但係佢有一句好重要，佢話最緊要係要有靠山㗎，有靠山比呢個事事順利更重要。當然你唔好迷信事事順利啦。其實做人咁多年咧，我都做咗50幾年人啦，冇可能事事順利。但係我16歲信耶穌，咁我覺得好感恩咧。從我16歲開始，我有靠山，以至當我呢幾廿年咧，就算有時唔順利，唔係我預計嘅嘢，我相對會定啲啊，因為我知道我裏面有耶穌啊，不要怕，只要信啊嘛。咁fear 呢個英文咧可以有2個 meaning 嘅嚇，一係咧就係forget everything and run 走啦，唔好理啦，走啦。一係就面對咯 ，face everything and rise 從張利凡嘅身上，你見到佢係第一句定第二句啊？第二句啊，佢真係咧神同佢講不要怕，只要信。醫生你話我就嚟唔得咩？係真係咁咩？佢嗰時雖然8歲，但係佢聽到耶穌同佢講不要怕，只要信，佢覺得唔係咯。然後佢可以咧一路讀書咯，然後由零雞爆去到100零分咯。所以佢係唔係去逃避，佢係面對。當然佢係點面對咧？係靠耶穌，係有靠山咁樣面對㗎。係啦，呢個 choice 係你嘅嚇，你可以做嘅。我哋今日咧好快有3點嘅回應啊！第一就係我哋要承認懼怕，就係從神可以得平安啊！唔好死撐，唔好死撐。你承認你有驚，承認有唔得，承認自己有軟弱、有限制。咁當你承認懼怕，你會得神俾你嘅平安啊！不要怕，只要信咧，嚟自呢段經文㗎。呢度講到咧，耶穌咧係坐船去到一個地方，然後咧有一個管會堂嘅人咧，有個人叫睚魯啊，佢嚟咧見耶穌，然後俯伏喺耶穌腳前好迫切啦，佢同再三求耶穌，佢話我個女就嚟死啦，求你快啲去按手喺佢身上，使佢痊癒啦，得以存活。耶穌於是就同佢去啦嘛。咁然後咧去到咁上下咧，我哋一齊讀好嘛？有呢2隻經文啊。1、2、3，還説話的時候。嗱，其實呢句嘅説話係喺咁樣嘅處境裏邊講嘅。呢個睚魯就求耶穌，你快啲嚟救我個女啦！我個女係 ICU 啊，即係等於而家嘅 ICU 啦，即係危急啦，快啲嚟啦！然後耶穌行緊嘅時候咧，去緊嘅時候咧，可能唔知搭緊車啦，嗰時冇車啊，行緊去嘅時候有人話唔使叫耶穌嚟啦，你個女死咗啦！嗱，我諗對呢個爸爸嚟講最驚就係個女患重病，然後最驚就係生離死別。白頭人送黑頭人，然後最驚嗰件事終於發生啦，就係個女死咗，然後佢覺得絕望啦，好驚嘅嘢卒之發生啦，然後耶穌同佢講咩啊？不要怕，只要信喎。喺你都覺得絕望，冇可能搞唔到嘅時候，耶穌就話不要怕，只要信。即係佢怕唔怕？其實佢真係怕啦，係啦，但係你起碼承認你怕。
原來當你同我承認怕係我哋能夠得到神平安嘅起步，人嘅盡頭係上帝嘅開始啊！所以張連華當佢8歲嘅時候，佢喺咁樣嘅盡頭嘅裏邊，連醫生都同爸爸媽媽講，佢應該都過唔到啦。但係耶穌就偏偏同佢講：不要怕，只要信。人總有去到盡頭嗰步，我搞唔到，我冇力，甚至醫生都話冇辦法。但係嗰個時間就係信靠上帝做靠山嘅開始啊！呢度有個經文佢都係咁講嘅，上帝同保羅講，我哋一齊就講下1、2、3，我的恩典夠你用的。係啦，原來咧耶穌同保羅講：我嘅能力係喺你最弱嘅上面顯得完全。你什麼時候承認你唔得，而信靠耶穌，你就剛強啊！大家覺唔覺得張連華好有生命力啊？好喜樂，好剛強啊！我相信唔係佢本身佢有呢種自信，係因為佢靠耶穌。因為呢度經文耶穌都係話：我嘅恩典夠你用。但係你要唔好死撐，你死撐揦住你自己唔放。你攞唔到神嘅恩典啊！即係你要攞神嘅恩典，你要放手啊！即係神話我份恩典係份禮物，我俾你，你要接受份禮物，你要放手。神話我嘅恩典夠你用，我嘅能力喺軟弱嘅人身上變得完全係啦。我嘅恩典係而家夠你用啊 ！My grace is sufficient for you。我嘅恩典唔單止以前夠你用，將來夠你用。喺你而家嘅處境，同樣都夠你用啊！恐懼係真實，但係上帝比恐懼更真實。呢個係我哋從張連凡嘅身上睇到嘅見證啦。俾掌聲我哋嘅主啊嘛！你可能有恐懼，你有擔心嘅嘢係真嘅，我冇否定你擔心嘅嘢，但我想話俾你聽，上帝比你擔心更真實。第二點我哋要傾嘅就係信靠勝過死亡嘅耶穌，係啦。咩叫做不要怕，只要信咧？呢個信唔係自信啊！自信就係你相信自己嘅潛能，自己嘅能夠掌控，積極行動。但係信靠就係你盼望交俾一個比自己更大嘅力量，喺軟弱嘅時候尋求平安。頭先張連華都講，你有啲嘢做得好嘅，但係有啲嘢你做極你都做唔到嘅。生死唔掌握喺人手中，病唔病都唔係你控制。所以去到嗰一刻，你就要將自己交俾一個自己更大嘅力量，嗰個就係信仰，嗰個就係上帝。咩叫自信呢？自信就係憑過去嘅經驗、專業嘅能力、自我嘅肯定，但係信靠就係源於對上帝、對宇宙、對信仰嘅交託。最後，自信係你會容易受人嘅能力嘅極限啊，即係你會咧受制於你能力係會有極限，或者你過度自信會驕傲，係啦，你會咧焦慮。但係頭先你聽張連華嘅分享，你唔會覺得佢驕傲喺度 show off 嘅，反而佢係高舉緊佢心裏邊嗰個耶穌，係因為佢靠住耶穌，佢可以去成為今日呢一個嘅全香港第一位嘅心理治療師，係因為耶穌喺佢生命係，所以佢信靠嗰個，佢會承認自己嘅限制。係啦，將結果交俾至高者，係啦，然後咧佢可以咧卸下憂慮啊！所以其實呢段經文就講啦，頭先咪話唔使嚟啦，你個女死咗嘅，我哋一齊讀，發生咩事咧？之後1、2、3，就拉着孩子的手，就大大地驚奇。閨女已經12歲了。嗱，耶穌話唔好怕，只要信。然後耶穌就工作。佢真係叫嗰個嘅管會堂嘅嗌女嘅女復活啊！佢話女啊，你起嚟，原本死咗㗎啦。然後耶穌叫佢從死裏復活。當你願意，不要怕，只要信，神就喺你生命工作。一陣間會呼籲你行出嚟信耶穌。當你喺你嘅處境裏邊，唔好靠自己死撐。當你願意信靠耶穌，不要怕，只要信，然後你就會經歷耶穌嗰個復活嘅大能。耶穌唔單止叫呢一個嘅女仔復活，耶穌自己都死而復活啦，得唔得？耶穌都從死裏復活。
有一個中年男人，佢喺中年嘅時候創業，將所有自己嘅積蓄投資喺新嘅公司，點知成個公司破產。後來佢欠下好多債，就因為嗰個欠債嘅壓力同老婆關係破裂，去到冰點。無數嘅晚上，呢個中年男人覺得自己冇望，死緊，韞埋自己喺間房。佢逃避現實，老婆將要離婚，自己又要破產。直至到有一個週末，佢有一個老友拉佢嚟教會，勉為其難嚟教會聽福音。牧師啱啱講到耶穌復活，牧師講到一句，佢話：如果連死亡咁大人類嘅絕望，耶穌都可以翻轉嘅，因為耶穌從死裏復活，佢亦都能夠叫呢一個睚魯嘅女復活。個牧師就話：如果人類最大嘅問題就係死亡，耶穌都能夠可以從死裏復活，最大嘅絕境都可以被翻轉。你眼前嘅失敗算得乜嘢？你眼前嘅困難全部都可以重新嚟過。所以呢一句説話讓嗰個中年男士信耶穌，好似話呢句嘅説話好似一個嘅光明進入佢黑暗嘅內心，然後佢就做債務重組，然後同太太道歉，修補關係。耶穌復活係一個復活嘅耶穌。如果耶穌連死亡都搞得掂，點會搞唔掂你屋企？點會搞唔掂你嘅病患？點會搞唔掂你嘅困難？原來我哋不要怕，只要信，唔係信自己啊！就係我哋自己搞唔到，係要信靠勝過死亡嘅基督。呢個唔特別講啦，係啦。小子們啊，你哋係屬神嘅，係啦，並且勝了他們，因為那在你們裏面的，比那在世界上的更大。意思即係話，當我哋生命有耶穌，有靠山，就大。頭先阿張連華講嘅。原來耶穌呢個靠山大過你嘅困難，大過你嘅限制，大過你嘅挑戰，因為那在你們裏面的，比那在世界上的更大。呢度有個比喻啊，假設你嘅生命係一杯水，我倒好多鹽落去，你飲杯水會覺得咩啊？哇，好苦啊！但係如果你嘅生命係一個湖啊，我倒成杯鹽、成桶鹽落個湖水度。然後你再飲下啲湖水，你會唔會覺得苦啊？唔會啊，因為人嘅生命你係好窄，係一杯水定係一個湖咧？原來當我哋係信靠耶穌，我哋嘅生命嗰個裏面嘅世界就可以承載到出邊好多嘅困難、好多嘅挑戰。唔係我哋本身咧，係讓我哋去信靠耶穌，我哋裏面生命嘅世界就會擴大啊！所以信心唔係冇懼怕。而喺懼怕裏邊，我哋選擇相信。最後我哋讀埋呢啲嘢聖經，我話1、2、3，唯有基督在我們。耶穌愛我哋，上帝唔會做垃圾。縱然我哋嘅生命有時都好垃圾，我哋會犯罪，我哋會得罪神。但係呢度經文話，當我哋犯緊罪、最醜惡、真係最垃圾嘅時候，神就愛上我哋啦。神愛上我哋，愛到一個地步，派佢嘅獨生兒子耶穌為你同我嘅罪死在十字架上，其實係向你顯明神幾愛你。一陣間我會邀請你信耶穌，其實好想話俾你聽，上帝愛你。無論你今日喺你嘅生命咩嘅處境，你覺得你嘅生命好垃圾，你覺得你好多挑戰、好多困難，耶穌想同你講，不要怕，只要信。當你願意咁樣信靠耶穌，你就會經歷冇嘢能夠使你同神嘅愛隔絕啦！我哋一齊讀埋呢句啊！1、2、3，誰能使我們？原來冇嘢使我哋同基督嘅愛隔絕㗎。張利華8歲嘅時候，佢返主日學，頭先佢話聽好多嘅金句都唔記得，但係最短嗰句佢記得。所以我今日希望你唔記得我哋講嘅任何嘢，你記得嗰6個字，我哋一齊講咩啊？不要怕，只要信啊！細個就已經記得啦，入咗腦啦，然後佢就知道咧，就算係睇唔到，唔會
令佢同神嘅愛隔絕。就算有好多唔同嘅困難，做好多嘅手術，唔會同神嘅愛隔絕。呢度話患難、困苦、逼迫、飢餓、赤身露體，都唔會使我哋同神嘅愛隔絕。當一個人有愛、有靠山，佢就有生命力。唔在乎嗰個環境，唔在乎自己有幾多限制。冇錯，我係有限制，冇錯，我係有好多挑戰，但我裏邊有靠山。呢個就係頭先我聽張烈華所分享，佢嗰種嘅喜樂，佢嗰種嘅信心，係因為佢裏邊嘅生命係一個湖嚟嘅，佢唔係一杯水嚟嘅嚇。當然嗰啲嘅鹽、嗰啲嘅苦係唔少嘅，真係我哋聽落就好風趣、好開心。但係我想像，如果發生喺我身上，我會點樣咧？但係原來一個人信耶穌，佢嘅生命變咗一個湖咧。佢就可以承載好多嘅挑戰。然後呢個經文最後有幾句啊咧，就係咁1、2、3。然而靠着愛我們的主，在這一切的事上已經得勝有餘。唔單止靠着信靠耶穌可以得勝仲有餘啊！原來信耶穌係可以不要怕，只要信。然後佢就經歷從神嗰個愛嘅嗰種生命力。係啦，唔受環境影響，因為佢裏邊有靠山。呢度唔特別講啦，因為時間關係啊。反而我想同你講咧，基督徒嘅人生係乜嘢咧？基督徒嘅人生唔係冇寒冬，而係喺寒冬裏邊有上帝成為溫暖嘅陽光；唔係冇風雨，而喺風雨裏邊有避難所；唔係冇風浪，而喺風浪裏邊有救主同行；唔係冇難處。而係喺難處裏邊可以得着倚靠，唔係冇呢個傷痛，係喺傷痛裏邊有主愛嘅安慰。做基督徒唔好灰心，唔係冇灰心，而係喺灰心裏邊有十架嘅救恩。唔係冇患難，係喺患難裏邊你會得到恩典啊！頭先張烈華話，當我哋真係不要怕，只要信嘅意思就係放開手領受恩典啦，唔好再自己拿實啊！你同我好中意掌控，要事事順利，但係根本呃緊自己嘅，冇可能事事順利嘅，冇可能全部掌握得到嘅。你幾時病，幾時面對困難都唔知嘅，唯有係你張開手，仰望上帝俾你嘅恩典。唔係冇孤單啊，而喺孤單裏邊你可以見到主嘅陪伴。唔係冇軟弱，喺軟弱裏邊有主嘅扶持。最後唔係冇死亡，而係喺今生之後，我哋有呢一個咧永恆嘅盼望啊！呢個係基督徒嘅人生。做基督徒唔會係趨吉避凶，唔會係一帆風順。不過我哋有咗靠山，所以我梗鼓勵你出嚟接受耶穌，成為你生命嘅靠山。今日講到有呢3樣嘢，承認懼怕你可以得平安，信靠嗰個勝過死亡嘅基督，亦都可以靠着基督不變嘅愛而活喺聖經擺對。無論你今日面對緊乜嘢，唔好讓恐懼主導你，聽唔聽得明啊？唔好讓恐懼主導你，要讓信心帶領你走向神嘅恩典。咩叫做信耶穌？就係放開手。而家我鼓勵你攞你隻手出嚟，係啦，唔好握拳頭。握拳頭就係你好想掌控，你嘅生命你掌控唔到，放開手，放開手，讓耶穌進入你生命中。我話請司琴幫我哋彈呢首歌。我想為你禱告，我想為你禱告。唔知在座嗰啲嘅朋友，你未信耶穌，又或者以前信過，但係好多年冇再返教會啦。我好想鼓勵你再一次向耶穌表示話：主啊，我要信靠你。喺好多困難裏邊，我真係撐唔到啦。同埋我冇得呃自己嘅，冇可能事事順利嘅，冇可能樣樣都如意嘅。我需要放開手，唔再掌控，係領受你嘅恩典。你今日同我哋講，不要怕，只要信。主啊，就讓我哋喺我哋嘅生命好多挑戰、好多困難裏邊，讓我哋願意踏出多一步，就我哋向耶穌講：主啊，求你幫助我哋能夠信靠你，我哋能夠張開手領受你俾我哋嘅恩典。我想大家一齊起立好啊！當我哋將要唱呢首詩歌之前，我會為大家禱告。請大家都眯埋眼好啊！
好想鼓勵一陣間你係信咗主嘅，你同我哋一齊都係咁樣開聲祈禱。如果你未信主，你又願意信耶穌，你願意踏出多一步，我又鼓勵你同我哋一齊做呢個禱告，好嘛？如果你願意相信耶穌，願耶穌進入你生命裏邊帶領你嘅人生嘅話，即係接受神俾你嘅恩典嘅話，我想請你呢一刻將你嘅手擺喺心上邊，好嘛？呢個手擺喺心上面，代表你要同耶穌講：耶穌，我需要你，願你進入我生命中。請你將手擺喺心上面，好嘛？我鼓勵你，你嘗試踏出第一步，呢個只係第一步啫。慢慢我哋會話俾你聽，點樣能夠咧去嚟到信靠呢個耶穌。請你將手擺喺心上邊，然後跟我逐句做呢一個嘅禱告，好嘛？我哋基督徒同埋願意信耶穌嘅朋友，請你都將手擺喺心上邊，我哋一齊嚟到禱告，我哋一齊禱告。親愛嘅耶穌，我哋多謝你，多謝你為我哋嘅罪死在十字架上。我廖樂文，你可以講你個名嘅。我廖樂文願意相信接受耶穌做我嘅救主，求耶穌進入我心裏面，帶領我嘅人生，幫助我不要怕，只管信靠耶穌，就經歷你嘅恩典。誠心嘅祈禱，奉主名求，我俾掌聲住咯哇！咁我哋第二步咧，好想鼓勵你咧出嚟承認你頭先信主啦同埋咧我哋咧鼓勵你出嚟咧，我可以為你祝福禱告啊！如果頭先你係有將手擺喺心上邊，又有咁多跟住祈禱，我鼓勵你可以行出嚟，或者帶領你嘅弟兄姊妹可以陪埋佢出嚟，或者你問下頭先你有冇祈禱啊咁樣，就算頭先冇祈禱，你都願意踏出多一步，我鼓勵你行出嚟啊！你行出嚟代表你，我要耶穌，我生命裏面正有好多嘢搞唔到，好多限制，你願意行出嚟，我哋好想為你禱告啊嘛！我哋一路會唱呢首詩歌，當我哋一開始唱，你就可以行出嚟㗎啦。你問下頭先你有冇祈禱啊，或者話你願唔願意行出嚟，代表你願意信靠耶穌，你一陪埋佢出嚟好嘛？咁我而家咧就可以開始，大家可以出嚟啦！我哋唱呢首詩歌，你是愛，咁可以出嚟啦，大家。你是愛，你對我的愛從沒改。有冇咁嘅朋友咧？頭先你有跟住禱告嘅，咁我鼓勵你陪你行出嚟啊！好嘛？心意，我呼喊你名。呢個只係第一步嘅，我鼓勵你可以陪埋佢一齊行出嚟，或者大家去鼓勵下佢哋出嚟啦。係啦，俾掌聲啦！都只係第一步嘅，係啦，好似阿張明華嘅經歷，不要怕，只要信。
知道你是愛，再一次，有你愛我，讓我知道我是存在。有你愛我，讓我知道我重要。有你愛我，咁多時候，願意把握最後呢一個機會可以行出嚟，表示你需要生命嘅靠山耶穌，或者面對你生命嘅困難。你是愛，好嘅，有冇咁嘅朋友？有冇咧？我哋咧請我哋新決志領姊妹可以行喺中間啦，喺行喺中間呢度行喺中間。咁我哋咧會全教會一齊舉手為你哋禱告祝福啊，好啊，係啦。咁我哋都一齊咧舉手為我哋咧今日咧有幾位新信主嘅弟兄姊妹嚟到禱告，好嘛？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咧特別舉手為前邊有4位新信主嘅弟兄姊妹嚟到禱告，我為佢哋獻上感恩，佢哋願意嚟到接受耶穌做佢嘅靠山，做佢生命嘅救主，佢哋都願意有勇氣咁樣行出嚟，喺眾人面前行出嚟，代表佢哋要嚟到信靠耶穌，代表佢哋接納耶穌呼喚佢哋不要怕，只要信。喺佢哋生命裏邊，無論遇見咩嘅挑戰、咩困難，佢哋從此就有耶穌喺佢生命中成為最大嘅倚靠，成為最大嘅靠山。我哋就咁樣為佢哋禱告祝福，願主你親自進入佢哋生命中，你赦免佢哋嘅罪，潔淨佢哋嘅生命，以至佢哋今日佢哋嘅內心已經有耶穌住喺佢哋內心，亦都有耶穌同佢哋同行。人生每一步、每一日面對人生可能突如其來嘅困難、挑戰、意外都好，佢哋從此可以唔懼怕，因為佢哋可以向你禱告，佢哋可以呼求你，佢哋可以嚟到咧去仰望你，因為你應許過，叫我哋不要怕，只要信。呢個信心就係我哋相信，在人所不能，在你凡事都能。就讓我哋係咁樣全心謙卑咁樣信靠你，一齊舉手為呢4個嘅弟兄姊妹去禱告祝福。我哋咁樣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我俾掌聲我哋嘅主，我哋嘅神啦。咁我哋咧今日做到呢度啦，不過咧請幾位咧可以留步少少嘅時間咧，我哋咧有年輕嘅弟兄姊妹咧，好想留低嘅少少嘅資料啫。咁遲一步咧，我哋話俾你聽咧，咁我哋會繼續同你同行啦，祝福你啦。咁我哋今日聚會到呢度啦。